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Renee。咁有啲學生咧，佢會嚟揾我哋咧，係因為佢哋有一啲疑問啦。可能佢哋試過無論點樣努力讀書咧，好似都追唔上進度，或者花咗好多時間，但係咧成日都分心啊、拖延啊，或者記極都唔入到。咁佢哋自己可能會有一啲疑問啦，究竟係咪我有問題啊？定係一啲家長都會問，究竟係咪個小朋友唔夠自律啊？定係方法唔啱咧？咁我哋設計咗呢個中學生嘅學習技巧課程咧，就係結合咗我哋同一啲學生啦、家長合作嘅真實經歷。咁我亦都明白咧，其實由小學升中學咧，對學生本身同埋成個家庭嚟講，都係一個好重大嘅轉變啦。咁另外，對於要準備 DSE 或者海外升學嘅學生嚟講咧，壓力可能更加沉重。咁我哋咧唔想等到學生壓力爆煲之後咧，先去幫佢哋修補，而係希望可以早一步咧，教佢哋用更加有效啦、更加身心平衡嘅方法咧去學習。讀書咧唔一定要越嚟越辛苦嘅，如果方法係啱咧，其實學習都可以好輕鬆、有效，同埋可以係好開心嘅。